債務處理知多少係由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提供，免費諮詢416-496-3503。早晨，將時間咧8:43啊，咁啊每個月咧都有機會咧同阿 Jane Wu 傾偈咧，我哋都好多謝佢咧，為我哋嘅聽眾朋友咧帶嚟好多好重要嘅資訊㗎。咁啊，早晨阿 Jane 你好，早晨 Jane， 早晨咁啊，聽眾拜拜，係啊，咁啊聽到係啊。頭先我哋新聞咧都講過啦，節目裏邊亦都有講過啦。咁啊，今年呢係一個重災區嚟㗎。過到2025年嘅話咧，加拿大咧就應該個希望感啊強啲。主要原因就係好多人咧會 renew 佢哋個 mortgage 一 renew 嘅話咧，係好有可能咧就影響咗佢哋原本咧就由即係1點幾、2點幾嗰啲好傻嘅位置咧，就算而家我哋利息回落咗嘅，都可能佢哋每個月要交嘅嗰個 mortgage 咧係以倍數咁樣去遞升，至少多一倍。咁啊，其實你開始接到呢啲 case 咧，係因為 renew mortgage 而個 cash flow 即係去到一個警報系統着咗嘅位，甚至可能係已經捱完一排唔掂，要揾你幫手咧。我諗我哋已經見咗呢個趨向成大半年都有㗎啦。就大家聽眾都聽到新聞就話過百萬嘅加拿大人都會續嗰個 mortgage 嘅。咁你續親 mortgage 嗰班聽眾咧，都係可能係1-2厘啊嗰啲息嘅。咁依家忽然之間咧，可能佢要 double 咗啊，所以變咗個趨向就睇到有啲人咧就可以 renew 到啦，即係話qualify 啊，銀行肯借翻俾佢再 renew。但係咧就嗰方面嗰個小心睇一睇咧，就係因為你的好多大個部分咧已經去咗個 mortgage 嗰度，因為你個 mortgage 差唔多 double 咗啦嘛。咁你其餘嗰啲生活費咧就變咗唔夠現金嚟處理啦。咁好多時就好簡單嘅啫嘛。如果你供多啲 mortgage 嘅話，咁咪拎咗信用卡出嚟買餸啊、食飯啊，全部嗰個其餘啲生活費咧跌咗落去嗰個信用卡嗰度啦。咁嗰度 of course 你大家知道咧，就整咗個趨向或者集個問題出嚟咧，就係話未必供得到嗰個債務啊。咁跟住另外一個要小心留意咧，就係如果嗰啲聽眾係諗住咁貴啊，我唔續嗰個 mortgage 啦，不如考慮買咗間屋啦，可能間屋都起咗啲咁啦嚇。咗喺個市面嗰度咧，嗰啲實業拎出嚟 for sale 咧，可能多咗啦。咁嗰度 of course 有影響嗰個 real estate 嗰個 market 啦。所以呢兩個情形咧，都係已經見到大半年都有嘅呢個情形。咁嗱，其實咧好多人都會問啦即係好多人都可能係有財政嘅問題。咁究竟即係我揾啲信用卡冚數好啊，定有咩方法借錢啊，定點樣？其實即係如果真係發現有問題，乜嘢嘅時候去處理個債務係最好嘅時機咧？都有啲黃金時間嘅，我相信係啊。我諗好多人都知道，一係用信用卡嚟幫忙嗰個生活費啦，即係一係就攞個信用卡嚟支持個生意啦。所以乜嘢個情形咧，都係最方便就係攞個信用卡嘅。咁最佳嗰個時間咧，冇咩話，即係個嘅最佳時間唔同嘅。總之你覺得一係有困難嚟供款，每個月張單嚟到咧，你都諗下點樣供啊，又要卡冚卡咁樣供啦，或者你睇到供咗俾咗 payment 之後咧，你嗰個信用卡嗰個 balance 仲更加大添啊，咁你就知道即係話你供咗嗰啲錢咧，連息都冚唔到啦。咁有好多個情形咧，都要大家注意下，即係話幾時要諗一諗，係咪需要幫忙，係咪去到危機嗰方面咧？個情形都唔同嘅。但係如果你想打電話傾下偈問一問嘅話咧，我諗嗰度係冇傷害嘅，即係話俾少少意見你。咁你跟住覺得係應該向前點樣選擇嘅話咧，at least 你都有咁嘅資料咁解啫。咁啊點樣可以揾你係即係最好嘅咧？我知你其實即係呢一排咧，可能工作咧都係非常之忙嘅，係咪有得留言啊或者 text 你係會可能會好啲咧？係啊，我諗嗰個疫情之後個工作都比較好忙啊，我哋都係好特別忙啦。中文熱線就係416-496-3503。416-496-3503，或者你中意用網站嗰啲朋友打電入網站啦，胡雪晶中文或者 Jane WOO.ca 就揾到我哋噶啦。好，咁啊，今朝早咧，我哋唔該晒阿 Jane 嚇，咁啊，希望咧我哋嘅聽眾朋友咧，即係唔好等到嗰個錯過咗最佳時機咧，先至係即係出手嚇。咁啊記得咁啊 Jane 咧就係好簡單嘅啫，你 search JANEWOO 咧就可以有更加多嘅資料咧就係睇到。多謝你先嚇，唔該晒 Jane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考
合法解決商業及個人債務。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，免費諮詢416-496-3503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